你硬係唔知點開始咯。即係你諗起開始，你就覺得我好似要準備好多嘢。因為打從心底裏，你太想完美地完成呢件事。佢永遠咧都要壓線前一日，甚至乎前1個鐘頭咧，佢先至會答你佢嘅答案。某程度上，我嘅拖延症係為我自己帶嚟好大嘅情緒壓力嘅。即係我搞20號 party，佢19號先同我講話，我聽日嚟唔到。Always on air。今日繼續有阿傑、大成啊， Hello，明偉，今日我哋要講嘅嘢咧，就係我哋收到我哋閃電俠嘅控訴。佢對於我哋呢一班咧，呢一班爛泥扶唔上壁嘅人咧，撚屌係咪呢？有啲控訴咁啊，聽下你嘅控訴到底係咩咧？係嗱，因為咧作為閃電俠嚟講嘅話咧，我係長期係抱怨點解我身邊嘅人咧拖延症可以咁嚴重嘅。嗱，講咗立場先，咁我覺得咧拖延症咧其實每個人都有少少嘅，就算我講到自己係幾閃電都好啦，其實我心裏或者可能某啲範疇嘅嘢咧，我都可能會有拖延症嘅。但係我得一個條件嘅啫，就係我希望唔好影響到其他人。但係咧，當俾我控訴得出嚟嘅人咧，多數咧佢都係影響緊個群體嘅運作，所以我先至覺得係咁需要控訴嘅，係啦。咁我成日都會唔能夠理解啦，我好想知道究竟你哋拖緊啲乜嘢咧？咁我舉個事例去做啦。嗱，譬如可能我當我哋而家搞個活動咁樣，我哋要訂啲物資啦。咁我哋20號就要搞個活動啦。20號啊，係啦。我19號先搞啦。但係你19號先覆你搞唔搞？未必運得切過。唔係你講得好好。我哋唔好講物資嘅話題先。我哋純粹就係講，喂，我哋搞個 Christmas party， 我哋約幾多號？係啦，大家訂個日子出嚟。大家 confirm 晒20號，我19號先覆你得唔得咁樣？咁你會唔會預先同我講話我要前一日先覆到你啊？我會等其他人都掉晒嘅時候，我睇下得唔得再掉咯。係。哦，你哋會咁樣嘅。你踢多2次，跟住我就覆到你噶啦。咁如果我掉晒啲日期出嚟啦，咁大成你係會覺得你19號先至會覆你聽日理唔理嘅？正常唔會嘅，我自己。OK，即係呢一啲約會上嘅嘢係約會上嘅嘢少啲嘅，因為啊尊重搞手係辛苦嘅，好爽嘅答得，我就係係去又去，唔去又唔去嘅。OK 唔會話我嚟半日啦咁樣，唔會嘅。咁我想問下你哋覺得你哋最人生做過最過分拖人哋嘅嘢係啲咩咧？或者拖自己啦，拖自己都得嘅，但係拖自己太多嘢講啦，係咪啊？拖自己，哪怕食個飯我都要拖翻自己1頭半個鐘先。其實拖人哋係真係會㗎，會真係會㗎。即係譬如咧，起身落床呢個動作，係啊我都要碌一陣電話，我先至拖到自己落。同埋我覺得咧呢個情況係越嚟越嚴重咯，即係以前冇咁嚴重嘅，即係以前最多大學寫 paper，可能你係 deadline fighter 咁樣，永遠都係前一日先做咧，就做到通宵咁樣，係啊咁樣。跟住，但係而家係嚴重到真係落張床咧，可以拖2-3個鐘我先落到床。好誇張喎！我係你講起大學寫 paper 咧，我直頭係我知道我自己個 productivity 大約係點樣嘅，即係舉個例，一個鐘頭大約可以揼到100個字出嚟，係即係完美，即係完美嘅，OK 唔使改。咁咧我就會計啦，呢份 paper 計到盡啦，呢份 paper 4000字。代表住啲乜嘢咧？每日寫幾多字 ？No， 我係要40個鐘頭就可以先解決到呢個問題。我就會將所有嘢壓縮到去最後嗰40個鐘，一氣呵成咁樣。搵一日有40個鐘嘅時候先做，要幾日㗎喎？係啊，唔瞓。你講 paper 之前嗰幾日唔係唔瞓覺就嘅咩？係 deadline fighter。我用嗰2日咯。係啊，我係將成件事量化，為咗令我自己可以有效拖延咧，我係將佢量化好。我最遲幾時會開始啦？係啦，一定要開始啦。呢份 paper 2000字嘅啫喎，咁其實一日就可以搞掂嘅咯喎。咁其實我可以拖到20號 deadline，19號嘅凌晨我開始做，我就搣到啦咁樣。我仲會咧，我為咗譬如我20號 deadline 啦，我為咗防止自己會拖延啦，我就會將個 deadline 咧 set 做可能19號咁樣，咁就以防自己想 deadline 嗰日先開始做咧，我都仲有一日 delay 咁樣咯。咁但係你自己知噶嘛？咁你有機會會拖埋嗰日噶嘛？但係你個內即好似校鬧鐘，我永遠都要校10個一樣咯。即係校一個鬧鐘，我係永遠都唔會成日都一定要校10個。即係如果我3點鐘我就要起身，我就要由12點半開始校我嘅鬧鐘，跟住我就可以醒完之後瞓多陣，醒完之後瞓多陣，咁就俾自己拖到，我就知道拖咗咁多個之後差唔多要起身啦咁。呢個我成日俾我太太鬧嘅地方嚟㗎。
我都係有咁嘅問題啦。我直頭係改咗好多㗎。我將個鬧鐘，我7點鐘起身嘅話咧，可能會 set 做6點鐘開始響。係啊，6點、6點2、6點3、6點4、6點5咁樣，跟住去到中間佢就會忍唔住問：喂，其實你到底幾點要幾點起身？我話嚇7點起身出門口咯。佢話咁點解你要搞到咁早？本身都有呢個要俾人 warm up 壞習慣，跟住我轉咗個思維之後，我發覺其實唔係啊！如果我6點起身，我校個鬧鐘4點，咁我係仲有2個鐘頭可以賴床喎，俾我。跟住佢嗰個鬧鐘嘅作用就係提醒你賴床，仲可以有2個鐘頭俾你賴床咯。係啊，你校咁10個鬧鐘就係因為咁啫嘛，就係你要有嗰個賴床時間去提自己。係啊，半夢半醒嗰一下係最 enjoy 嘅，喺臨起身之前。咁你哋有冇試過啲拖延事情而令到成件事搞禍咗？例如我真係趕唔到飛機，或者可能例如引起人不滿，然後令到你同啲朋友鬧交嘅，或者令到個活動 event 係搞唔成嘅。有冇試過咧？So far 真係冇喎，你永遠就算飛機咧，都一定講得遲㗎。嗱，我都冇，但係即係可能個過程會搞到自己好瀨氣。係啦，會好瀨氣。OK， 好急，即係裙拉褲甩又漏咗呢樣，漏咗嗰樣，跟住最後又要即刻搭 Uber，係啦，甚至乎跑，但係最後係冇事嘅咁。咁但係件事情發生完之後，有啲唔係咁好嘅結果，你哋唔會覺得好焦慮嘅？即係例如我因為你拖延去交啲功課，或者可能你最尾真係過咗 deadline 少少先做啦，咁令到成條 team 嘅運作或者個 project 要褪遲嘅，即係你哋唔會覺得 guilty 或者？個人上啦，個人上我覺得係，如果全部有拖延症，我都覺得自己好 proud of，哇！我 make 到呢一個 deadline 上嘅咁都講到喎，咁都講到我嘅時間管理好勁咁樣。我12點嘅機，我10點9先起身，我都講到。係啊，唔係即係我唔覺得。你睇下，好 proud 就 exactly 就係咁樣。我唔係 proud 嘅，我真係唔小心瞓爛咗。但係我最後咧真係要奔跑去閘口嘅時候，我就原來奔跑講得遲。但我講到啊咁樣。但係我都會下次。個人上我都係，但係工作上咧，我有少少內疚，想抱歉一下嘅，因為我咧成日拖住我自己做嗰 part 咧，我自己做嗰 part 咧，咁對啲同事係有少少唔好意思。即係你會影響咗同事嘅進度嘅意思。因為我嗰 part 咧，我會需要整理一個 summary， 跟住咧就交俾另一個同事嘅部門咧去 cam 錢或者攞數嗰啲咁樣。咁我依家我最嚴重其實係積咗1年嘅 summary 係冇做，跟住依家咧就臨埋尾啦，即係個 project 就嚟完嘅時候咧，佢就要計清晒條數嘅時候咧，咁我就開始慢慢講翻出嚟，嘔翻出嚟咁樣咯。跟住其實我自己再計翻啦，其實我做1個月嘅 summary， 我係1日就搞得掂噶咯。咁其實我攤翻勻喺佢臨埋數之前嘅2個禮拜，我開始慢慢交俾佢。即係好似頭先去計到盡嗰個嘅，所以嗱，我唔係要為自己嘅嘢去辯護，我亦都唔係為即係眾多拖延症患者去辯護，但我就有時會覺得嗱，先唔講，我哋自己個人 deadline 就討論完啦。咁如果你話喺團隊裏邊嘅 deadline 嘅話，咁個 deadline 個意義唔係就係咁樣啫咩？點啊？即係就係點啊？就係管住我哋呢班 deadline fighter 咯。咁就係大家畫條死線，咁總之我喺嗰一日前交就唔會影響到大家咯，唔係咩？我係慘過咗條死線，我都仲拖緊。係啊，嗱，點解我咁樣講咧？即係因為咧，我發覺咧，我真係好怕，我唔係討厭，我真係好怕同啲嚴重拖延症嘅人咧去合作嘅。即係尤其是我哋搞呢個 podcast 啊，即係每一次咧，我哋都話開會之前，大家翻去諗一諗條題，究竟大家講啲乜嘢咧？永遠咧，我哋約5點鐘 call time 咧，我哋係去到5點鐘大家見面咧，先至會傾今日傾啲咩啊？咁然後 suppose 我哋約得5點 call time 就拍噶啦嘛，我哋最尾7點先拍啦。咁好啦，咁啊討論嘅題目啦，我有一次咧真係好印象深刻一啲嘢係啲咩咧？就係嗰陣時阿傑都未喺度嘅，即係佢未嚟嘅，你遲咗啦。咁我覺得喺成個 team 入邊咧，阿傑算係咁咪拖延嗰個啊？佢好啲，佢算比你哋好啲咁樣啦。跟住有一次就好好笑咧，我就喺度傾啦，就喺度講咗，我哋嚟緊講啲咩啊？因為我知道咧有拖延症嘅人咧，多數有好多原因，其中一個原因可能選擇困難，即係因為我揀唔到，所以我拖住先啦咁樣。咁我盡量想減少你哋嘅煩惱咧，我俾你哋2揀1咁樣選擇。嚟緊條題，我哋講兩性關係定朋輩關係好？跟住然之後我真係唔出聲，我等大家俾回覆我。
過咗10秒，真係冇人答喎。嚇10秒你想 expect 咩啊？咁嗱，你諗下，你可以答我一係兩性關係，一係朋輩，一係就話冇所謂。我再諗好啲啦，即係我再諗嗰個啦咁樣。嗰10秒真係冇人應。OK，咁係咪我問得唔好啊？咁我就問啦，咁你哋會唔會有啲再想有興趣啲講嘅題目啊？又過咗10秒，嚇！咁即係你哋想講啲乜嘢啊？唔使諗㗎。咁你咪同我講，你話我諗下先啦。但係冇人覆我啊，即係有時驚啊嘛！佢諗緊覆唔覆你嗰下啊嘛，就係佢就係睇下大家，可能有啲人想繼續諗，唔想覆住，咁咧點知你又推咗做下一個題目，我哋又啱啱先至諗好咗前面嗰個，跟住再諗，有新嘅嘢。嗱，咁你要諗下呢樣嘢喎，呢樣嘢係本身我哋係5點鐘 call time 之前 suppose 係呢2-3個禮拜自己喺屋企嘅功課嚟嘅喎，即係大家冇諗到之後出到嚟，我開會講，然後我 suppose 就算你諗唔到一條題目都好，你都要即係諗下你諗咗啲乜嘢啊？係咪？死啦，好似太咗真嘢攞出嚟講。真嘢嗱，我要澄清，我喺呢個 forecast 我就唔拖延症，唔係好嚴重嘅啫。係。咁但係咧的而且確，我哋頭先當講笑咁講咧，就為拖延症辯護咗好多啦。但係其實的而且確有咗拖延症呢件事咧，係令到我自己係覺得好困擾嘅。點解咁樣講咧？雖然我為咗我自己嘅拖延症設立咗好多方法去令到我自己生存得到啦。咁但係令到我自己體會好深嘅一件事咧，就係其實佢某程度上我嘅拖延症係為我自己帶嚟好大嘅情緒壓力嘅。例如有啲咩？例如可能我知道我個 report 做完一件事之後，我72個鐘頭之內要交嘅。咁我就好容易就會將佢默認成為，即係我72個鐘之前交都 OK 啦，即係個 deadline 係72個鐘之後啦。咁我就會將嗰件事排到去好接近個 deadline 我先會做，即係咧可能要2個鐘頭嘅，咁我就會擺到去70個鐘之後我先做。咁但係其實咧喺個70個鐘裏邊咧，我嗰種 hea 嗰種鳩揈咧，其實係冇令到我自己覺得好舒適嘅。甚至乎係其實係充滿住一種不安嘅情緒嘅。因為你知道你有件事未完成，然後你知道72個鐘之後一定要交，但我而家仲未開始，咁你就會帶住呢一種心情，就算你去食飯、去玩、去做咩都好，你都會帶住呢一種心情去做。咁但係又奈何你自己又解決唔到呢個問題，即係的唔起心肝，唉去啦做啦咁樣，即係你又的唔起嗰一下。咁你就結果又係就係糾結咗70個鐘之後先至去做。咁其實呢70個鐘都唔好過嘅咁樣。我都會咁覺，即係就算係，但係咧我發現咗係，即係譬如可能剪片交 deadline 咧，我都會咁樣。跟住咧，你係會有一種，我覺得係一種咧，你硬係唔知點開始咯。即係你諗起開始，你就覺得我好似要準備好多嘢，好似要揀好多片，好似要諗好多點樣剪，跟住就會令到你覺得不如都係轉頭先啦咁樣。我有就即係因為呢件事為我帶嚟困擾啊嘛，咁我又上網睇咗好多，即係我拖延症係咪一種病咧？係咪一種精神病？係咪一種情緒病？有冇得醫嘅咧？即係我係真係關切過呢個問題，咁我就上網睇啦，我就睇咗一個對於拖延症其中一類人啦，即係有一個比較聽得舒服啲、易入口啲嘅講法咧，就係因為你打從心底裏，你太想做好呢件事，你太想完美地完成呢件事，同埋你太驚錯，咁於是乎呢一種驚錯嘅心態咧，你就令到你對呢件事咧有一種少少心有一種抗拒啊。咁我唔開始就代表住都未會錯啦。咁我就諗清諗錯先。我做呢個決定之前，我諗清諗錯先。我72個鐘頭之內要做決定啊嘛。咁我咪諗到最後先做決定咯。即係有一種呢種咁嘅心態。又用翻我哋以前做寫 paper 嚟講，咁我好想交份 A+ 嘅 paper 出嚟，但我而家未有頭緒。我想 prep 多啲。我以為自己會 prep 多啲。咁我就 prep 咗70個鐘，雖然佢70個鐘都冇 prep 過任何嘢，咁就係一種驚錯同埋想好嘅心態，就驅使到我哋一而再三咁拖延。另外一樣就可能係你本能會避開一啲不適咯，你個大腦即係短暫咁
避一避開，即係你一諗起唔知點開始，你就覺得好似有好困啲惑啊！壓力或者有啲嗯唔知點，總之唔知點呢個感覺就係 negative 啲噶啦，嗯所以就會短暫地想而家冇諗唉住啦冇諗住咁樣。我開頭咧諗緊會唔會係自己個專注力唔夠，係 focus 嗰件嘢上面噶。跟住我後尾咧發覺咧，咁我之前好中意打機嗰啲噶嘛，咁我係係專注到嘅慢慢咧，即係人大個開始覺得打機都嘥時間。唔係咁投入到嘅時候啦。跟住突然咧有一隻好覺得係叫做咩大作啊、入年度巨作嗰啲咧，咁我就試下玩咁樣啦。跟住咧一開機入碟拎起手掣嗰下咧，我係停唔到嘅會。即係會完全咧，連去廁所啊、去食飯嗰啲咧都唔想做啊，嗰啲即係完全係叫做沉迷咗落去咁樣嗰啲計。即係你想印證你唔係專注力不足，係啦，動機不足。係啦，但係你係啊打機嗰一下咧，你係完全投入咗落去啦。咁但係如果對應翻落去你工作做嘢啊，或者係任何你拖住唔做嘅嘢嘅時候咧，咁其實咧我就查過點解你有啲咩解決方法啦。咁佢就係話你一將嗰件事 set 到去最低嘅門檻，係啊，佢就話係咩上滑梯效應。咁啊我打機咁投入咁專注，點解咧？就係我拎起咗個手掣嗰一下，就已經係 trigger 到你後面會停到落嚟咁解咯。如果做事嘅話咧，可能你寫 paper 咁樣啦，你可能淨係打一隻字，咁你諗打第一隻字咧係好簡單嘅嘢，咁已經係可以令到你連續做到後面好多嘅嘢出嚟咁樣。呢個都係幾 work 嘅方法嚟嘅，但係太遲先學識咯。我好似係即係以前大學嘅時候唔識嘅，咁所以就係會一寫 paper 就會永遠拖到最後都唔開始。但係一樣啦，即係只要一坐低咧，你就可以無間斷咁樣完成工作。跟住而家大個啲咧，我都有嘗試用呢個方法多咗少少嘅，就可能由一開頭咧會完全唔想剪片，因為覺得要太多嘢要處理，你就會唔想行埋部電腦度。跟住到而家我就係同自己講啊，我而家要做嘅淨係睇晒啲 footage 啫咁樣。跟住只要我話咗俾自己聽，我只係睇晒咁樣。跟住但係其實你只要肯開始咧，嗰刻你就會好自然做埋後邊嗰啲嘢。睇晒嗰啲都太多，睇少少啦，睇第一段啦，睇一睇啦，咁樣睇下邊啲係 work 嘅呢個，跟住就會想睇晒。哇，咁好睇㗎，原來自己咁樣。我somehow都理解到你哋嘅感受。因為 so far 你頭先講嘅一啲嘢啦，都係比較針對淨係對自己個人嘅影響，或者可能你哋俾我嘅感覺都係你哋會想解決呢個問題咁樣啦。係有心嘅，係啦，係有心嘅。咁但係其實頭先你講嗰啲嘢咧，我係絕對有共鳴嘅。即係我頭先都講過，其實人都一定係有拖延症，我都會有啦。咁我都有面臨過，我為咗防止自己出錯，所以我唔想開始咁樣啦。咁但係我一個閃電俠嘅角色嚟講，我會點樣去解決你哋頭先所講嘅問題咧？首先第一樣嘢啦，就係大成有講過，頭先你講話咩？整個每月嘅 summary 咁咯。唔係，再前頭先你講話打機，再前係頭先你講話起身落床。轉頭再講你，我講咗阿傑咁樣講先，佢就話可能我3日之後我要交呢樣嘢，咁其實咧我將所有嘢壓到最後2個鐘頭做咧，其實我頭嗰10幾廿個鐘咧，我係好難受嘅，因為我自己知道，我嘅焦慮個感覺會帶俾我嘅影響係好差。我為咗防止自己有呢個焦慮嘅感覺，所以我 push 自己一定唔可以最尾2個鐘頭做。即係我反而我嘅處理方法係咁樣啦。可能頭先明明都講過一樣嘢，就係我想所有嘢做得好完美，所以我唔知點樣開始。咁我就會 turn 一 turn 自己嘅諗法，就係我要試咗，我先至知道邊啲係 work，邊啲係唔 work。要做嘅都係要做，要交嘅都係要交，所以我就寧願我褪前啲，我錯多3個 version， 我先知道邊個 version 係啱嘅咁樣。咁但係當然啦，中間其實我都有質疑過自己，我係咪有病？即係我有一段時間我都覺得自己有病㗎，因為我睇 YouTube 咧，我基本上以前咧急躁症已經睇1.5，佢夠現2倍速睇。你知唔知而家 YouTube 有3倍、4倍啊？哇，簡直正啊！閃電正啊！跟住然之後，連 Netflix 佢都仲要 iPad 先有得教，即係快啦！你電視冇啦。咁當然有啲人都會喺度鬧，就你睇戲睇3、4倍有咩意思啊？咁樣，但係
我就係覺得我唔想浪費時間，即係我就想總之快啲做咁樣啦。咁有啲人又問啦，其實你成日咁趕，你有啲咩緊要嘢要做？係啦，你急去邊啊？咁樣我話我純粹只不過想將我嘅24小時活得像48小時一樣。我呢刻我答唔到你，我今晚想做啲乜嘢？但係我知道，只要我將1個鐘頭嘅電影時間，我縮短到9個字嘅話，我就多3個字時間。哪怕係攤都好啊，我攤到乜嘢唔做都好，我都覺得我賺咗人哋3個字。咁我曾經我都覺得自己係咪有病嘅？以前咧考 DSE 咧，啲老師咧就喺度 train 你內容啊，嗰啲造句啊係點樣講啦。我第一樣要 train 就係語速咯。你要教慢翻少少。係啊，語速咯。所以嗰陣時成日即係一開頭我哋開台嘅時候，有啲人話我哋成日搭聲或者成啦。我睇翻其實好多時候都係我忍唔住搶口講咗，真係。講完未啊？講完未得啦，我即係講乜嘢啦？係，即係有陣時就咁樣咯。但我就盡可能我就撳低自己嘅，因為我覺得無論係快定係慢都好啦。我覺得最後嘅結果盡量都對別人嘅影響減到最低咧，係為其他人嘅負責任嘅行為咯。即係你想轉個圈講話，你對我哋負咗責任咁樣。唔係佢想轉個圈，我想你哋要為我哋負責任，唔係對我哋負翻責任。我哋都唔想噶，我哋都有心噶，我哋係有心無力。係啊，好難噶，真係。你我係好誇張，我又要呢啲咧扮晒無辜嘅樣，你更加難。可以分享下咧，即係譬如你頭先話你食飯唔會拖噶嘛，食飯都會拖噶。譬如我而家即係我成日喺外地啦，咁我自己翻到酒店，咁自己一個人食，我幾時食都唔影響到人噶嘛。咁有時你要翻到，即係譬如喺酒店，而家6點鐘，7點先食咯，即係7點就換衫落去食咯，咁樣跟住你會做慢慢氣下查下咁樣，跟住7點。其實都唔係好肚餓啫，晏少少都 OK 啊，咁就會拖到8點，跟住8點嘅時候你就會拖到，喂，再唔落去就閂門噶咯，咁去到嗰個 minute，即係去到嗰時候你就可能會先會落去，甚至乎9點，仆街係閂晒啦，唔緊要樓下攞神啊嘛，咁咪攞神買外賣咯，咁樣。我覺得拖自己嘢咧，我唔係想批判晒所有拖延症嘅人啦，即係我覺得影響到自己，只要你自己可以承受到嗰樣嘢嘅後果咧，我就覺得 OK。即係譬如可能明我早2日我可以訂啲嘢嘅，但我就係要遲2日，我唔介意俾多100蚊運費咧，我 OK。即係因為你suffer到啊嘛。但我揸住個位就我覺得好 red flag，或者我覺得好討厭嘅位就係我唔中意有啲人嘅拖延症係會影響到我，或者影響到成個團體嘅運作。即係例如我另外一半咧係一個超級有拖延症嘅人啦，哪怕係佢決定咗一樣嘢咧，佢都唔會嗰刻決定嘅時候就話俾你知佢嘅諗法，佢決定係去定係唔去，佢永遠咧都要壓線前1日，甚至乎前1個鐘頭咧，佢先至會答你佢嘅答案。但係佢早5日之前，佢已經係諗好咗呢個答案噶咯。好似咁多集以嚟咧，第一次聽到佢唔係讚佢自己老公，終於有得彈啦。但係我哋呢班拖延症人係好明呢個原因嘅。咁但係你有咗決定，點解你唔講？即係你已經係我而家決定咗啫，唔代表我係咯，可能會變噶嘛，會改變我嘅諗法噶嘛。即係咧，say 阿女嘅生日 party，我而家決定咗去啫。咁可能聽日有其他嘢咧，可能我聽日突然間話下個禮拜要飛咧，去唔到，咁我咪即係可以遲啲復，我咪遲啲復。咁你咪講聲就係話我 OK 嘅，但我唔知中間公司會唔會俾個 job 我，咁所以我就真係 firm 我要頭一日前1日我先 firm 到你，咁我個心係會大概有個底。咁咪懶得講咁多嘢嘛，有時咁我咪。咁咪就會大俾影響其他人咯。咁我搞呢個 party，我預唔預你先？我要訂嘢食，我要預人頭嘅，場地要我交個人數嘅。你咁樣咪會影響到其他人。咁你俾 deadline 我就係預咗我 deadline 前先復噶啦。我俾 deadline 你就預咗 deadline 前復。即係你舉個例，聖誕聯歡會咁請大家咧就喺10號之前復我啦。咁我咪10號先復你咯。咁樣可以啊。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10號嘅時候復我，唔係你10號都唔復我嘛。而家拖延症人就10號都唔復我嘛。但係你係控訴緊，喂你5號嘅時候你已經知道你會嚟噶啦。咁點解你要等到10號先復啊？咁樣，但係咁我5號。佢哋唔係等10號先，佢哋去到19號，即係我搞20號 party，佢19號先同我講話，我聽日嚟唔到。或者可能佢連復佢都未復，或者可能其實一早已經係決定咗噶啦，咁樣。咁又或者可能有啲位我唔明，即係點解要為呢樣嘢自己埋單咯？即係我頭先咁樣講一個位就係譬如可能俾運費呢樣嘢，其實你都知道前2日你要俾多100蚊，但係點解你要俾咧？咁當然啦，最尾如果你自己肯填呢100蚊嘅。咁我覺得冇問題嘅，但係如果成個 grouping，我只要你係負責，我點樣你負責係搞低佢嘅，因為你拖延而遲100蚊，我哋咁多人要夾翻呢100蚊嘅喎。
唔係啊，我就想話咧，其實拖延症嘅人咧，同你一樣都係咁唔明㗎，即係唔明我哋急乜嘢係咪？定唔明自己點解咁樣？係啊，係唔明自己啫，即係你早譬如。啲嚟又唔會靚啲嘅啲嘢咁。唔係啊，唔明嗰個位係咧，即係我明知道我20號，譬如我參加朋友生日 party 係要買條裙噶啦，係跟住我明知道我應該要早一個禮拜就開始買啦，我就會早一個星期開始揀完之後擺咗落購物車度，跟住冇俾錢，跟住之後就會拖到死啦，再唔俾錢會記唔切嚟啊咁樣，跟住再入去個購物車度再望一次，跟住冇俾錢，跟住最後買唔切咁，即係我同你一樣，我都點解我會咁嘅咧？跟住一係咧，如果唔係買唔切就遲咗幾日，跟住寄到過嚟，跟住最後寄到過嚟咧，佢係我已經過咗個 party 佢先到啦咁樣。跟住我嗰刻就諗，點解我唔早一日咧？我可以揣摩到呢種心態，點解會咁樣咧？即係例如你可能你頭先你提及買 decoration 啲 decor，點解要拖到咁遲？嗱，又可以話翻啦，再揀下係啦，exactly。咁你25號先 party 啊嘛，雖然我而家12月頭已經見到一個好靚嘅 decor 喎，我會唔會見到再靚啲㗎？有機會喎。或者我過幾日可能覺得呢一個靚過係啦，我咪會 save 咗佢先咯。咁但係當你擺咗入購物車，你買咗之後，你就唔會再 search 噶啦嘛。係啊，我但係就係驚出邊有更加好嘅嘢啊嘛。係咪你買咗你就唔會再特登去揾呢樣嘢，就唔會再留意呢樣嘢啦嘛。所以我就唔想咁快落閘住咯。所以就冇撳到嗰個掣咯。我知，但係你明唔明一樣嘢就係，如果我買咗棵聖誕樹嘅話，我唔會再特登出深水埗睇聖誕樹啊嘛。唔會㗎。係咯。但我驚呢棵唔係最好啊。係啊。但阿 Min 就係你之後唔會再有對比啊，因為你已經買咗，所以你唔會再揾啦，你唔會再對比啊。咁你係自己呃自己啫，因為出邊真係有棵仲好㗎嘛。唔係，係我哋個心態咧，我真係想。你急啲咩啫？我哋個心係啊，就係我哋個心態咧，唔可以喺5秒之內。但係呢100蚊嘅運費，我要負責執法喎。我哋都唔想㗎，即係我都想自己快啲早啲落到個決定咁，我都唔 get 點解我要咁遲咁嗱，有100蚊 penalty 咧就係額外嘢啦。先如果假設係冇100蚊 penalty 嘅話，自己咪就影響自己冇問題，但係影響他人咯。你哋都會嗱，應該咁樣講嗱，我當你哋而家我又唔好合理化，咁好似好衰咁樣。但係好啦，理解你哋嘅諗法啦。咁我想問下你哋，希望你哋身邊嘅朋友係對你哋呢個行為有啲咩態度咧？加入我哋咯。OK， 一加入你哋，二就係佢咧就即係你希望將所有嘅責任都外判咗俾佢，即係譬如可能啊，我就係一個咁樣嘅人噶啦，我就想你督促我哋，或者可能我想所有要決定嘅嘢嘅時候，我交俾你負責，定係第三，你希望佢哋其實我覺得 kind of 呢頭先我講個 option 已經係佢已經默許咗你哋咁樣做啊，我就剔埋你哋責任啦。定係第三，你會希望佢哋不厭其煩地鞭策你哋，將你哋改變成為冇拖延症嘅人咧？唔好改變我，一半一半啦。即係我覺得我係接受督促嘅，因為我自己慢啊嘛，即係我都需要一個人係有即係決斷力快啲嘅喺我隔離，但係咧又唔可以太逼迫我，即係唔可以每時每刻覺得咩買咗未啊？聽日又問你喂買咗未啊？咁樣，跟住我就會開始好大壓力咁樣。我諗到點樣解決佢呢個問題。我以我對佢嘅認識同埋了解咧。即係我哋唔係要不停咁樣 text 佢得未，係直頭假設翻去你買裙呢個例子，你約佢，我哋聽日3點鐘喺邊度等，我哋去買裙，咁你就捉住佢一齊去買咗佢。咁我會出現嘅。又或者佢嗰啲即係同拍攝有關嗰啲嘢咧，你唔好問佢係點樣，你約好佢嗰日3點鐘出嚟，我哋一齊去做。咁樣，我唔知今集會唔會俾人屌啦，但係得30歲人，我邀請你嚟我呢個生日 party， 然後我仲要督促埋你，叫你出嚟，我同你一齊揀條裙，咁你咪唔好嚟咯，係咪？即係咁係啦，係你叫我嚟噶嘛？係，但係 I mean 就係你真係我都有我份工，我都要處理我嘅嘢，或者可能工作上面嘅，即係你咁大個人，你 suppose 係有翻你嘅一啲責任或者義務，但係你係將你嘅責任同義務外判咗俾人哋去督促你，你明唔明啊？即係譬如可能其實校鬧鐘，你9點鐘你自己校鬧鐘，其實自己應該負責翻自己起床時間。但係而家我因為你，我要早半個鐘頭起身，開始打電話俾你，然後打到你9點鐘，跟住然之後我仲要預時間，就係如果我9點鐘真係搵唔到你嘅話，我有機會要預多早1個鐘頭，我去你屋企吵醒你，咁你咪就將你嘅責任俾咗其他人咯。係抱歉嘅，你真誠我接受。但係搵到個咁嘅朋友咧，都係我嘅榮幸嚟嘅，係真愛嚟嘅，係嘅，即係唔係唔係嗱，但係啱翻去你話頭先嗰3個 option 咧，係我都覺得係
二會俾人逼好啲係嘛？迫係最好，即係我得三係接受逼迫嘅。哦，我係一半一半咯，即係可以逼迫，但係唔可以太逼迫咯。係即係佢係2.5咯咁樣。即係係係我即係你譬如分間唔時提你幫我決定一提我，喂，一半嘅嘢你間唔時提一提我，喂，你呢樣嘢未做喎，咁樣，嗯跟住我就會，咦係喎，呢樣嘢未做喎，跟住你再隔一陣提我就可能會記得做咁樣咯。但係你唔可以每一分每一秒每5分鐘就你做咗未做咗未做咗未咁樣。我都會係2.5咯，會。嗯你可以督促住，但係又唔可以辣到個韁繩好緊咁樣。嗯。不過你問我咧，雖然我講到好似咁激動咁樣啦，如果我對住啲拖延症好強嘅人啦，可能我自己嘅方向就係我會寧願我所有都做晒咯。即係可能點解我會咁不滿，就係因為我就會覺得我就係不停剔緊本身你哋要即係其他人要做嘅嘢啊，或者可能拖延症要做嘅 duty 啊，我就 keep 住做，然後我就會覺得啊，點解我 workload 咁大？都係明明大家都係做緊同一樣嘢，但係點解我 workload 會咁大啊？即係我會失衡嘅。但係我亦都會同自己講一個位就係俾條線自己咯。即係如果去到一個位你真係覺得好唔舒服嘅話，就要停咯。同埋我亦都相信係互相尊重嘅，即係譬如可能你哋會覺得，如果有一個朋友佢願意咁樣去同你付出嘅話，你會覺得呢樣嘢係真愛。咁同樣地，我都會覺得，如果我哋係真愛嘅話，我去到一個唔舒服嘅位，我同你講，你都一定會醒水咯，即係一定係付出咁樣噶嘛。拍兩下你膊頭咁樣，辛苦晒，辛苦晒你而家再麻煩照顧下咁樣。 Ganky 係啊辛苦你。即係側邊，即係明明大家都係做緊嘢，加油繼續咁樣係咪啊？我想問下，除即係 AI 有冇啲方法去幫我 Solution 哋？即係除咗頭先大成講嗰個，即係碎片化啲嘢，由好微細開始啦，仲有冇？啊有噶，佢話咧嗰個重點係在於管理情緒，唔係管理時間咯。跟住就頭先，譬如降低門檻係第一步啦，就係話俾自己知每次做5分鐘就好啦，咁你就會開始咗做，咁你即係細分啲嘢啊，話俾自己知我係得嘅。例如我淨係打開個 file 寫3個標題啫，咁樣即係最細化去令到你自己覺得係可能做到嘅。跟住第二樣嘢咧，佢就係話改變對你嗰個任務嘅認知同埋情緒。就係着重個過程，唔好 focus 喺個結果度。即係我淨係話俾你知，呢份工作係需要20分鐘，即係我要做嘢20分鐘，我要做20分鐘嘅，就唔係我要一個完美嘅作品咁樣咯。咦，幾似我平時做嘅嘢喎？因為我平時做嘅嘢係拆件量化咯，即係簡單啲講就係拆件量化咯。即係我成日都同即係啲 friend 講就係話你唔好一嘢你就諗到你最尾嘅 goal 係啲乜嘢，你要諗你每個 stage 你要達成嘅係啲乜嘢。譬如好簡單咁樣講就係我搞呢個 project 出嚟，我想賺錢，呢個係最尾嘅 goal。咁但係你達成呢個 goal之前，你有好多 stage 噶嘛。即係譬如可能我要開個網店嘅，我首先要開咗 IG 先，IG 我諗咗 branding，要諗咗入咩貨先，跟住然之後第二步點樣落廣告，第三步點逐件咁樣拆咯。你哋有冇嘗試過呢個方法咧？一打開 IG 就碌 views 噶啦。好危險好㗎，危險啊有時你想 send 個 message 俾個客咧，一碌我仆街開咗 IG，會一咁啊仆街啦！我就會就係嗰啲咧咩嘅報警嗰啲係咪？原來我係想報警。但係佢 AI 有講嘅，佢就話你要創造一個無干擾嘅環境啊，盡量將你嗰啲手機啊嗰啲嘢咧，就係放喺佢話放喺第二間房啦，即係可能放遠少少。但係創造呢個無干擾嘅環境呢一下，已經已經有機會拖噶咯。嗱，我就一聽到行入房啊，都困難重重啊。呢個 make sense 啲嘅，佢就話分開呢個工作時段同休息時段，即係可能每做20分鐘嘅就休息5分鐘。我最近有睇一個 YouTube channel 咧，有講呢個休息大法，跟住其實係我覺得幾刷新我嘅諗法，即係我以為一人翻工就係做嘢做9個鐘，做足9個鐘先 make sense 噶嘛。但係佢類 make sense，即係佢翻個工，佢類似有講嗰啲係話，其實你每做30分鐘嘢就應該要休息15分鐘咁樣，類似係咁，得個時間我唔係好記得咁樣咯。都想同佢哋嘅呢個諗法係幾似，即係我個分配係做15分鐘，跟住休息30分鐘，真係得㗎。得做到。咁咪要拖到1年之後先做 summary 咯。哦，講笑嘅，我唔係咁噶本身。即係我記得，即係我本身以為做嘢就係我要而家抽2個鐘開始，我就好 focus 做2個鐘咁樣。但係而家慢慢發現，原來唔係㗎喎，其實係可能我 focus 20分鐘，我係有15分鐘唔專心係
正常嘅咁，唔專心，即係做完20分鐘嘅休息15分鐘，再20分鐘，咁即係好似 efficient 咗。即係好似啲寫字樓嗰啲人，你每做2個鐘頭嘢，你就要落街深呼吸15分鐘。但係我本身以為呢啲係純粹你自己偷懶，所以咁樣做。唔係㗎，係你要將你個精神離開嗰個地方，好似即係等你重新 reset 一下即使你喺公司裏邊，就算你去 pantry 都唔得㗎，你仲喺嗰個環境裏邊，你一定要稍為離開，即係喺個心理上面離開咗個地方，再翻返去。會唔係每間公司都接受到？有冇去廁所啫嘛，當去廁所啫嘛。邊類型嘅休息先至 work 到啊？咁樣咩話？即係佢休息係點樣休息法咯？即係個純粹休息係冇佢呢個純乜都唔做，佢純粹係話要休息，要休息。可能直接離開工作緊嘅嘢，譬如工作台，真係工作環境嗰種離開咯。即係我書房仲會有就行出廳，行去廚房斟杯水咁樣咯。即係總之離開嗰個你認為係工作環境嘅地方咁樣。不過咧，我先諗翻，我想講大成啲咩？就係大成嚟講，你曾經懷疑過自己係咪專注力不足？哦，係，我就想講呢樣嘢。我係記性差啫。係啦，即係你唔好以為我咁快咧，就代表我專注力好足喎。我都懷疑我自己專注力不足嘅喎，即係因為所有都好快啊嘛。咁我就覺得，既然我知道自己可能有機會，我轉個頭我就會閃咗下神啦。咁我就會喺我閃咗嗰下神之前咧，我就就死做爛做。咁當然啦，我覺得有陣時快都有快嘅壞嘅，即係有陣時就即係好多時候我亂講嘢都係，有時講嘢我都仲快過個腦嘅，所以咪成日出事咯。係咯。但係你話專注力不足呢樣嘢，真係我諗每個人都一定會有一刻係懷疑過自己，無論你係快嘅人定係你慢嘅人都好啦，都有機會係因為呢個原因而。我都今時今日咧都仲有少少懷疑自己係有 ADHD 係咪？係啊，特別係我睇咗即係隔離台，即係佢哋做咗個關於成年人 ADHD 嘅專題啦。其實係中好多樣㗎咧，入邊你會發現，即係嗰啲所謂嘅症狀係中好多樣。即係例如其中一個就係即係好明顯嘅專注力不足啦，成日唔記得嘢啦，跟住會有指住佢，我唔記得嘢，係喎，唔係佢，係佢成日唔記得嘢啦。我呢一刻我冇辦法一數翻晒出嚟啦。咁總之其實你會發現係 hit 中咗好多樣嘢。咁即係佢哋認為，即係成年人你有呢個問題係其實係都可以去求醫嘅咁樣。咁不過我雖然中咗，咁但係都有啲唔中啊嘛，我覺得咁都唔係中唔晒啊咁樣，所以就。但係你唔覺得呢樣嘢專注力失調 ADHD 呢樣嘢，其實喺而家嘅社會入邊其實好普遍，即係基本好似真係差唔多個個身邊隔離左右都一定會有呢個問題。所以我就覺得係有，但係又未必可能係去到好嚴重，即係至少冇我拖延症咁嚴重啦。咁就冇即係不了了之咁樣。但我而家我自己即係撇除網上面嘅方法之後咧，我自己逼迫我自己去完成一件事嘅方法就係咧，唔好俾自己即係喺完成咗嗰件事之前，唔好俾自己太舒服。即係例如我明知道我今晚翻屋企要 send 幾個 email 噶啦。咁我喺 send 咗幾個 email 之前，或者做咗啲 report 之前咧，唔好沖涼，唔好翻入房，唔好坐喺 sofa，罰企啊，坐喺即係你即係令到自己不適啊，唔可以攤啊，係你長期不適，喺你做完之前咧，你就唔好俾自己太舒服，因為你一坐低喺張 sofa，一拎開個電話，仆街又入咗嗰個 mode 噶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嘅，即係呢排我對自己嘅嗰個體會就係咁，即係就算翻嚟你覺得好想沖涼都好，做埋先，唔好做獎勵自己啊，一個獎勵嘅制度。咁當你好想沖涼或者好想瞓覺嘅時候咧，咁可能你就會令到你個 productivity 都會高啲啦。我就係唔可以翻屋企咯。我呢個就係你夜翻嘅原因。我只要我喺屋企咧，我就會咩都做唔到噶啦。係啊，因為屋企就係嗰個安舒區。係啊，即係進入屋企範圍入邊，我係甚少可以工作噶，所以我一要工作，一定要離開屋企，即係一定要去 studio 度，我就會即係就算我都會有 hea 嘅時間，但係我都會一定有生產啲嘢。呢個就係以前咧，點解喺屋企溫唔到書？係一定點都要去自修室，有即係咁當然你去自修室係會圍威喂啦，正經要點解接喺拉把度就係一個原因咯，就係你喺一個你太舒服嘅空間咧，係冇可能溫書到，即係做到嘅。我開本書都做緊其他嘢咁樣。咁大成咧，我係咩啊？你有冇做啲乜嘢令到自己可以的起心肝戒一戒咧？但係冇，我覺得好舒服。
冇啊，拖延緊啊暫時我都尋求緊，可能真係要求醫啊！你咁講，可能世衛但你唔覺得已經佢哋嗰套方法都 OK 啊 OK 你覺得唔㗎？？但你覺得都有困難嘅對你嚟講？係 work 到嘅，曾經即係我係試咪拖咗成年嘅嘢嘅，咁開始做第一樣嘢嘅時候，跟住就發覺原來好快脆就做完啊嘛！我就係發覺到原來係可以咁快脆就做完，好爽！你會唔會有種好好爽爽啊！嘅感覺咧？跟住咪可以繼續拖咯，嗰個。個感覺，喂，原來可以咁快做完，咁我繼續拖多陣。我以前都仲要返寫字樓嘅時候咧，我嘅方法咧就係唔好喺自己個位，即係企喺度做啊。嚇即係我哋攞走部電腦，嚇企喺個櫃上面，即係擺部電腦喺個櫃上面，企喺度做完先返去坐咁樣咯。即係個位都變咗安舒區喎。你會㗎？你坐喺自己個位度，就會即係特別我嗰陣時特別啲啦，因為我哋嗰間房係即係我哋個 operation centre 係冇老細喺度嘅。嗯即係成班我哋自己都個氛圍好開心嘅，一坐埋就嘻哈哈，即係可以睇下戲、打下機咁樣嘅。即係所以外香港咁國開心咁樣原來外國嗰啲公司咧推廣呢一啲共享 office 加流動辦公室個位，豬肉台嘛，我哋嗰豬肉台啲叫嗰啲。嗰啲係有啲咁嘅背後原因啊嘛。嗯我唔知有冇呢個原因，如果諗深一層但我係反對豬肉台㗎，因為你始終因為咧冇歸屬感唔夠 focus 係啦係啦，係啊你有即係有特定屬於你 Pearl 嘅位咧，係會俾咗一種歸屬感嚟嘅，即係你可以擺自己隻杯，可以換自己隻 mouse，係心情愉快啲咯。嗯將佢自己隻杯擺到周圍都係喎，依家成間公司嘅歸屬感大啲啊！我仲有一個，我要唔俾你講廢話，我仲有一拉開咗個方法咧，係我最近會將我想做嘅嘢話俾我身邊嘅朋友聽，等佢督促你。都 work 地喎，即係所以。都要揾啲信得過嘅朋友幾好係，即係我會話俾你知，我幾時，我即係我可能瑜伽咁樣，我想教一個瑜伽班咁，我就開始係咁同我身邊嘅 friend 講我有呢個諗法咁樣，咁就會出現幾個情況嘅。咁有一種朋友咧就會定時定候問你搞成點你搞成點啊？啊咁係樣，咁我就會。咦係我要搞喎咁樣，跟住我就會即係有呢個意識我要處理啦。跟住第二種朋友咧就係會佢見到相關佢覺得幫到你嘅嘢。嗯 send 俾你。係啦，佢就會 send 俾我，跟住就會令我覺得，咦，我好似又容易咗多一步啦咁。嗯即係同人講都係會，即係有個人 keep 住喺側邊提你，或者呢樣你嘢 send 咗俾你未 Pearl 咧，做。佢做緊逼包嚟㗎啦，揾成點啊？唔係嘅，如果你同我講嗰，我就會即刻，我就第一日我就問你，你想幾時做到？我會問你想幾時做到？你同我講可能出年2月啦。哦收皮啦。 OK，出年2月，咁你諗下，你而家幾時開始要做乜？係啦，咁你而家呢個 stage 你會做啲咩啊？譬如可能你揾場地，咁揾場地2個禮拜 OK 噶咯喎。其實佢咁2個禮拜之後你要話俾我知喎。其實佢行動力高係好好嘅。你有冇同佢講下？你而家知啦。佢驚啊！佢驚啊！佢驚啊！我係啲典型跟住就 P 人咧，即係啲 J 人喺隔離就會好驚。嗱，但係咧，我要講一點先，就係咧，如果你要揾我幫手，即係譬如作為朋友，你要我揾我幫手去督促你咧，我係可以做呢個角色。但係如果你真係最尾決定唔做，或者可能你 deadline 之前你冇交到你想要嘅嘢俾我咧，我係真係會唔理嘅。我係真係會，我唔會餓你嘅，因為我覺得呢樣嘢係你嘅責任嚟噶嘛。即係有時我會覺得好燥嘅話，就點解你將個責任擺咗人哋度？咁但係如果你都可以都係嗰個你剔到你拖延之後嘅後果，譬如可能你最尾搞唔成，或者可能你要 postpone 到出年年尾先搞到，你自己 afford 到咪 OK 咯？即係我覺得 OK，但係你就唔可以怨，喂，我將呢個責任擺咗俾你度，我叫你督促我，你都做唔到嘅，即係咁樣咯。即係冇人幫到我噶啦，即係你唔好俾我聽到啲説話。咁又過分咗，冇理由自己即係好做唔到少嘅事都可以揾你拉落人哋度幫手。最好摸下邊個啦。我諗緊啦，但係好好都 feel 到咧，只要講 Morning 話，我想做呢樣 call 嘢，跟住佢個 6:30腦就會已經會 gen 咗俾你聽，睇咁你而家有個 timeline 係但係好少㗎即係 AI 咁。係啊，即係好少㗎，好少我會真係做督促呢個角色嘅，因為多數啲朋友一同我講佢呢個諗法咧，我就會喺嗰日我趁住佢仲興冚冚，即係興合輕輕冚冚係啦嘅時候嘅時候咧，我就即刻幫佢話俾你知你大約要係啦，總之點我就幫佢揾張紙抄低晒你嘅 process 係點樣做啦，但我就每2個禮拜就會跟你一次咯，因為你唔係我個女啊嘛，即係我但係我個女都好，我都唔會咁樣去規限我個女，因為呢個係你嘅選擇咁樣。佢係顧問，佢好適合做嗰啲策劃顧問啊。做 event planner 係咪？咁我覺得透過呢集之後，我都理解多咗你哋嘅難處同感受嘅。咁調翻轉頭，設身處地咁我去諗，就係你問我啊，點解你要咁急，或者點解你要咁，我又真係答你唔到嘅。但我哋都未我哋 set 個目標俾自己先。咩啊？今集之後
我哋翻去睇第一頁，如何解決拖延症？我啱想講噶啦，就跟你諒解到我哋，但係我哋都係仲未諒解到點解你要咁急嘅？點解要做閃電俠啊？我都成日問我身邊啲人點解要咁急㗎？有即係陣時撇除拖延症啦，即係本身都係一個比較慢嘅人，跟住身邊嘅人成日都好急好急，跟住我有時忍唔住就。其實你急咩啊？有陣時我老公都會話你今日我就急着回家躺着，我就係要喺度休息。講住柒啊！呢啲叫做我要休息，我辛苦咗成日翻到成日工，我就翻到我就想休息，唔好阻住我時間咁樣。咁我哋都唔好阻大家太多時間啦。咁今集咧就去到呢度啦。如果中意我哋呢一條題嘅話咧，就歡迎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啦。咁另外喺 KKBox、Spotify 同 Apple 係啦，都可以聽翻我哋嘅 podcast 嘅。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